食雞，我淨係我食嘢，雞，我食雞，係我食雞，第二句啊，唔食我食雞唔使。唔食龜啊！你有冇俾個口我睇下，咪咪姐？係玩古動作啊！咪咪姐，你俾個口我睇下，好咪咪姐。好得啦！唔食龜，我食雞唔食龜，我食雞唔食龜，佢食瓜，我食龜。啱嘅，前面啱嘅。呢個啱啦，我查頭三個字啱啦。佢食瓜，佢食龜，瓜佢食瓜。係好嘅。唔食蝦，哦，我食雞唔食龜，佢食瓜唔食蝦。仲有，咁叫雞同瓜，淋料脷係瓜，唔好淋料。咁咁叫雞同瓜，叫雞同咁要你做蛙，咁咁係。好嘢。仲有，叫雞同瓜，咁叫你做瓜，咁叫雞，咁叫雞同瓜，咁叫雞同瓜。好嘢。前面係咩啊？頭嗰12個。仲有佢6個字啊！係咪轉下一個人啦？冇呢咁嘅事。唔好放棄，有一個你去講牌，唔好叫唔好叫，龜同蝦，唔好叫龜同蝦。好啦，14分14秒。好啦，我香港隊嚟1、2、3睇題目開始。9個字。燒車是小，笑聲少少，燒車是小，嚇親老表，妖，好似講粗口咁嘅，再嚟個，燒車是小，嚇親老表，妖，嚇親老表，妖。睇題目係乜嘢？哇！10幾個字，27個字，搞錯點估啊？呢件事得我知你知。我點估啊？呢件事呢件事得我知你知。呢件事得我知得你知啊！唔好話佢知，唔好話我知，佢知，唔好話佢知。你做得幾好喎！咪先，前邊係呢件事得我知得你知，唔好話佢知。等佢知啲，唔知啲。長情，長仔，情我講。長情請問趙雅芝。長情請問趙雅芝。長情呢件事得我知得你知，等唔好話佢知，等佢知啲唔知啲，長情就問趙雅芝。16分36秒，係啊，蛋糕隊贏咗啦。哇，咩嚟㗎？由於打和咧，咁啊兩隊都可以玩嘅。首先咧就俾我哋客隊先啦嚇。OK，由咪咪姐開始，預備，開始計時開始。開始㗎啦。好，搞掂，過關。又靚，係啦，冇錯啦，準備下，唔使轉手嘅，係啦。好，嗱姐，哎呀，
小儀，加油啊！都係好嘅。好，死啦！沖杯咖啡俾我先。等我玩㗎，等陣。我落翻嚟㗎啦。係啊。好，嚟姐搞掂啦。小儀醒啲啊！好嘢，姐準備啦，準備啦。好嘢。咪咪姐見到小儀揼就準備得㗎啦。我想按摩椅冇啦。我要按摩椅我要按啊！摩椅啊！咪咪姐成日都冇用啦，我叮咗啊！好，俾你繼續。哎呀！第四關係佢分咩人嚟㗎？嚟預備，開始。好，第二個。好，第三個。喂，炒咩有壓力添？邊個係啊？邊個係啊？哎呀！嚟第二個。OK。呢個你個朋友？好大張開用啊！有花式。定啲嚟，欣欣。欣欣我等得㗎。定啲嚟，欣欣我等得㗎。定啲嚟，欣欣。好嘢，好嘢。哇！好驚啊，大佬！嚇得我哋啊！好波。真嘅。太神好波。不得了啦！金哥。我哋過嚟呢邊迎接佢啊！面係人哋俾嘅。瀟灑。千年老叔，多謝。真係非常之多謝呢18集以嚟大家對我愛香港呢個節目嘅支持，因為有你哋，我哋個節目先可以做得更好。咁啊，嘉樂，我話你係第一集last一集先翻返嚟啊。係。你對我香港有咩？即係喺咁多年咧，尤其是我喺香港之前，我哋都有呢個形式嘅節目喺度帶俾香港人嘅開心啊嘛。咁啊都跟咗獎門人，咁啊都成20年啦。即係呢個精神咧，其實係我覺得係需要帶動落去嘅。Hello。一直都講香港係好好嘅，係一個福地嚟嘅。但係呢個香港咧，最緊要都係有呢一位福頭，因為有呢位福頭咧，佢帶咗好多福氣俾我哋，帶咗好多工作機會俾我哋，令到好多嘅朋友咧，大家都好開心。每個禮拜咧都記住一定有香港有幾好，梗係有曾志偉啦。其實一個結束咧，就代表另一個新嘅開始。雖然今日咧，我愛香港係過一段落，咁但係咧，我哋明天會更好啊嘛。咁我自己做呢個節目就好開心啦，因為今年咧我自己就好多嘢發生，咁就我好期待每個禮拜咧翻嚟做節目。其實我最開心嗰日，好 miss 大家。好多謝我喺香港台前華學嘅所有人，亦都好特別多謝志偉哥阿爸，俾個機會我哋去成為你哋嘅一份子，成為香港嘅一份子，去帶歡樂俾每一個觀眾。作為一個新人，可以同一班咁前輩，咁多前輩真係學習好多嘢。每個星期真係獲益良多，好多謝咁多位前輩，多謝晒，多謝。早幾日阿爸講咗一句，佢話：我哋呢個節目係為香港人做嘅一個節目，我就明白到其實大家喺呢度只要再咁，相信觀眾都會睇得好開心。所以多謝阿爸。即係每次嚟做咧，都好似喺度偷師咁，所以即係如果希望咧可以再開嘅時候咧，再俾我嚟偷下師咁就好啦。咁除咗俾香港人睇到一個即係好好嘅節目啦，香港人開心之外，我自己都重新感受翻香港人原來好好㗎。我今日嘅聖誕願望就係我哋能夠透過我愛香港呢個節目咧，將香港精神送俾我哋每一個香港人，同埋將香港精神繼續發揚光大。好，多謝老豆。我發覺原來我哋嘅笑聲或者我哋身為幕前嘅人，可以影響到嘅唔淨係喺身邊一個人、幾個人咁簡單咯。我哋嘅歡樂、我哋嘅正能量係可以帶俾好多人希望，所以我好感恩我係呢一份子。咁希望大家都會鍾意，同埋會有多啲嘅我喺香港啦，我喺九龍啊，我喺新界啊，我嚟到啊，多謝阿爸，多謝。所以咧，我想講香港係非常需要咁樣嘅節目嘅。如果香港冇曾志偉先生嘅話，就冇綜藝節目啦。冇綜藝節目，冇綜藝嘅節目，冇綜藝就冇
Thank you。再次多謝我哋每一位嘅主持啦，但係我想講咧，其實更加要多謝我身邊所有嘅貴賓，因為咧，我哋個節目冇佢哋咧，我哋係做唔到好嘅。再一次多謝大哥大姐，記得去支持小男人周記啊，同埋更加要多謝咧，就係電視機旁邊嘅觀眾，因為咧呢個係你哋嘅動，俾我哋嘅動力，因為我喺街做緊呢18集裏邊，每一次都見到好多朋友走埋嚟就好多謝你哋啊！我香港節目好好啊！我哋成家人一齊睇好開心啊！你每一句説話都喺我哋心裏邊，呢個動力令到我哋將呢個節目做得更好。我哋有機會再見。我係香港節目，都我愛你㗎。我嘥咗好多錢買㗎。好啦，咁啊唔得在，我哋都要有嘢慶祝下嘅，佢哋豬出嚟先，聖誕豬啊！大隻啊！